今日教大家整呢個高蛋白無澱粉披薩。今天教大家整這個高蛋白無澱粉披薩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咧就將個洋葱切開佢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們將呢個洋葱咧就切開佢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切完佢之後咧就擺落去切粒啦。我們切完它之後咧就擺落去切粒啊。哇！屌你，棘住咗添。喂，咁洋葱切完之後咧就到番茄啦。洋葱切完之後咧就到番茄啦。我哋洗啲番茄之後又擺落去切粒啦。我們洗完啲番茄之後又擺落去切粒啊。OK， 咁洋葱同雞蛋咧就搞掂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打啲雞蛋落去個氣炸鍋度咧。洋葱同番茄咧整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打啲雞蛋落去個氣炸鍋度啦。OK， 然之後咧就攪散啲雞蛋啦，咁樣就攪散啲雞蛋，係啦。咁啊打勻佢啦，就打勻它。OK， 咁啲雞蛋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啲洋葱同番茄咧就擺喺啲牛肉嗰度。就調下味啊！啲雞蛋搞咗之後，就擺啲洋葱同番茄落去咧，就牛肉度調味。OK， 咁調味咧，我落啲真鮮豉油就算啦。調味落些真鮮豉油就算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少少呢個牛油果油啦，少少啫。哇！撲街多得滯添，屌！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揸勻佢啦，咁樣揸勻它。OK， 咁我哋揸勻完之後就可以擺落去個雞蛋度。咁樣揸勻完之後咧，就擺沙出呢個雞蛋度。OK， 咁倒埋落去啦，倒埋沙tru。OK， 然之後我哋鋪平佢啊，慢慢拋平它啊。OK， 咁我哋鋪平之後，我哋可以擺落氣炸鍋度焗啦。咁拋平它之後，擺落氣炸鍋度焗。咁就焗佢180到20分鐘，焗它180到20分鐘，係啦。OK， 20分鐘搞掂啦，攞出嚟，20分鐘搞掂，攞出嚟啊，非常之漂亮，非常之靚啊！好，我哋仲有要落多2塊芝士落去。然之後咧就落2塊芝士落去，然後我哋就落2塊芝士落去。OK， 我哋落完2塊芝士之後咧，就再焗2分鐘。咁樣落嚟2塊芝士之後咧，再焗多它2分鐘。係啦，咁啊完成啦。跟住嗱，但係可以落多啲芝士咯，但是可以落多一些芝士咯。但係因為我減緊肥，所以落2塊。因為我減緊肥，所以落2塊。係啦，咁我食嘢先啦，拜拜。